時光機送我嚟呢度，我咪呢度出現咯。我點知點解啫？冇計我聽過，大公雞亦都聽過，時光機我從未聽過喎。即係時光機咧，我諗你逐個字拆開，係咪應該都會明咧？即係時光咁，然後機咁可能明咁，但係當然佢拼埋一齊就時光機呢個概念，佢哋冇可能有呢個科學嘅理論嘅基礎去明呢樣嘢啦。即係就算現代人其實都未有時光機啦，何況？即係我想先問就係，如果我講呢個概念出嚟，時光機咁樣，我有冇辦法去令到佢明白咧？就唔會以為你講緊時光雞咁樣啦嚇，即係咩雞嚟㗎？即係佢會唔會完全會 get 錯咗咁樣咧？我諗呢個都的確係關乎到嗰陣時。大家好啊，翻到嚟學識開咪，我哋節目主持江啟明。Hello， 大家好，我係 Hugo。2026年嘅第一集啊，咁我哋今集當然要傾一啲大家嘅熱門話題啦。咁啊離唔開嘅咧就係呢排咧喺網上熱話嘅電影《尋秦記》啊。天命最高。嗱，咁呢集電影咧，其實係建基於咧大概20年前咧，好多人都睇過嘅 TVB 嘅一個電視劇啊。咁但係呢本電視劇咧，亦都係建基於再之前90年代有嘅有黃易嘅一套小説啦咁樣嚇。咁所以其實引嚟好多嘅即係大家嘅回憶啦，唔同年代嘅人咧都大家關心咗呢啲咁樣嘅穿越嘅劇情啊。網上有好多人討論啊，就係其實咧穿越咗之後咧，其實係咪真係可以溝通到咧？咁樣咁我哋撇除就係話，即係個電視劇情或者電影劇情咁必須啦，唔通大家喺度講古文咁大家聽唔明啦。咁我哋嘗試好認真咁去傾下，就係究竟有幾可能，或者即係嗰個分別喺邊度咧？嗱，今集咧好好啦，我哋咧就有 Hugo 咧，其實就係呢一個研究古文嘅專家嚟嘅。咁咧我就好想咧，即係我就作為 layman 嘅啦呢啲嘢。咁我今集咧就係咁去訪問下阿 Hugo。同我哋講解下究竟咧，其實呢啲嘅穿越劇情嘅時候，其實嗰個語言上邊啦，究竟有幾可能咧？係啦，Hugo 話其實即係好多人講就話咧，即係廣東話咧係可能近古語一啲嘅咁樣，咁所以可能咧反而如果用廣東話講咧個劇情咧合理過用普通話喎，唔知咁樣講有幾啱咧？我諗呢個講法咧就即係都好難話完全準確啦，因為咧我哋講話即係廣東話始終都經過咗好多時代嘅轉變。你話翻到去戰國時期，一啲人聽唔聽得明咧？我諗都真係好難聽得明。咁但係咧《尋秦記》呢個小説咧，其實佢哋都有意識到呢個問題嘅，即係阿項少龍咧翻去古代嘅時候咧，一開始咧其實佢哋係即係聽唔明嗰度啲人講嘢。咁啊，跟住咧就係好多做手勢啊，或者講好多方法之後咧，先慢慢咧就係聽得明多少少咁樣。咁呢個你話符唔符合現實咧？咁樣當然啦，我哋而家唔知道究竟當時啊上古時期、戰國時期究竟啲人點樣講嘢咧？咁樣你如果上網咧揾下嘅話咧，就會見到咧佢哋嘰哩咕嚕咁咧，嗰啲模仿翻以前嘅上古音咧，其實大家係聽唔明嘅，完全聽唔明嘅咁啊。咁但係咧有一個好處咧就係乜嘢咧？即係我哋今日講廣東話啦，或者我哋講好多唔同嘅語言啦，其實喺戰國時期咧都係一樣啊，就係唔同地方咧有好多唔同嘅語言，所以你話我想喺嗰度講廣東話咧，同人講咧，可能聽唔明，但係佢唔會覺得好奇怪嘅，因為實在聽唔明嘅話咧就非常之多嘅。即係咧你睇下屈原啊，或者可能係荀子啊，佢哋都講咧就係話齊國人咧同埋楚國人咧傾唔到偈嘅，越國人唱歌嘅時候咧，記低佢啲楚國人咧，佢係要翻譯先至翻譯得明嘅。咁所以咧就變咗咧，即係你翻到去古代，就算你係講廣東話都好啦，佢都總係可能以為，你唔知係邊條村邊個鄉下嘅人嚟嘅啫，咁樣就未必話咧就覺得你係非常之奇怪，完全接受唔到，應該就唔至於嘅。有趣喎，即係所以其實喺個劇情裏邊咧，佢話我個鄉下係香港咧，咁其實佢哋覺得應該可能好自然一樣嘢啊，即係咁所以你啲鄉下話係聽唔明咁樣嚇，咁就呢個有趣喎。咁所以其實喺古代咧，我哋有陣時要去諗呢一個所謂聽唔聽得明廣東話嘅問題咧，可能要翻去當時嘅嗰個成個嘅歷史場景去諗，就係其實喺古代咧，去到翻到講到咁上古咧，其實中國唔係一個大一統嘅國家，每一個地方都係一個好有獨立嘅自己嘅語言啊、文化啊。咁但係好啦，咁講嘅嘢係有一個咁大嘅差異啦。咁但係書寫咧，
其實係咪文字上當時係好分裂，定係已經開始有啲統一嘅出現嘅咧？其實都非常之唔同噶，咁當然啦，即係你語言同文字比起嚟嘅話咧，文字會相對固定一啲嘅，因為你話一條村每一個嘅方言或者一個嘅即係口音咁咧，就非常之正常啦。咁但係咧文字呢樣嘢咧，往往都係擺喺一啲比較官方啦，或者比較貴族嘅即係階層咧，先至會有嘅。咁所以可能咧，楚國有楚國嘅文字，齊國有齊國嘅文字。我哋所謂六國文字咧，其實我哋今日咧有啲嘅出土文獻咧，仲見到嘅，就同秦國咧所謂統一咗嗰啲文字咧係好唔一樣。所以有講話所謂書同文啊嘛，即係秦始皇咧就話要統一嗰啲文字，咁令到咧就係嗰個溝通會容易啲。咁因為喺即係尤其是戰國時期啦，古代啊嘛，其實嗰個通訊咧係好困難嘅。你唔好話即係一條村同一條村啦，或者一個國家同一個國家，可能咧你即係住附近嘅人咧，其實你都未必一定係會即係成日要同對方見面，你喺自己度耕田，跟住自己嗰度生活，所以喺咁即係通訊唔發達嘅情況下咧，嗰個文化融合咧係變得好自然咁去進行嘅，就唔會話即係好強行咁樣就將啲語言文字咧就變得係歸一，可能係隔兩條村，大家記數嘅方法唔同，乜嘢寫嘢嘅方法咧都完全唔一樣咧，係一啲都唔出奇嘅呢件事。呢個真係好重要嚇，所以其實無論係講，又可能其實都習慣咗未統一，書寫又習慣未統一，咁所以其實即係溝通唔到係一件好正常嘅事嚟嘅，反而係。嗱，我哋唔好講得咁離地啦，我哋不如有啲實際例子啦。嗱，我見喺網上面咧都有好多人用另外一個角度去傾嘅，就係即係廣東話咧，有陣時咧我哋就會話佢保留咗好多詞彙咧，其實古代嘅人咧係都會用嘅咁樣。咁 Hugo 啊，我都知道你應該有好多嘅呢啲嘅例子可以同大家講下嘅，即係我想或者問得 specific 啲就係咪我講廣東話嘅一啲生字咧，其實好可能反而古代人先至會明，咁但係你用普通話講咧一個類近嘅意思嘅嘢咧，反而佢哋未必明咧，有冇啲咁嘅例子可以分享下？我諗即係你話廣東話去即係保留咗好多即係古漢語嘅內容咧，其實係非常之多嘅。例如咧，我哋可能會揾到即係比較接近文獻嘅東西咧，就係楚國嘅南方嘅一啲語言咧。例如我哋可能會話好靚啊呢樣嘢咁樣，呢個靚字咧喺即係即係詩經啊裏面會運用到啦。咁所以當時嘅人其實都聽得明靚噶咯，即係所以咧你話呢個好靚啊，其實咧佢聽得明嘅。又或者咧我哋可能話咧，你眯起隻眼咧，呢個眯字咧又係呢一個楚語嘅表達方法嚟嘅。咁所以咧你話喺用廣東話去講，當然佢可能聽得明一啲，聽唔明一啲。其實咧即係當時嘅人咧，其實佢哋都係明一啲唔明一啲，然後可能加啲手勢啊，加啲動作啊咁樣，咁咧就去溝通。所以咧變咗做即係嗰個溝通嘅過程咧，其實可能係嗰個態度啊或者各樣嘢咧會更加重要。而廣東話咧，我諗都總有好多優勢咧，就係我哋有好多嘅嗰個語序嘅變化啦，或者我哋咧可能有一啲嘅詞語，我哋例如話甚至乎啊，甚至乎其實呢啲係好古典嘅講法嚟嘅，之乎者也個乎都喺度嘅其實。咁所以咧就即係可以可能喺古代人咧都容易估到啲，都唔定嘅。係喎，你講起呢樣嘢咧，我又諗起有好多人亦都係會質疑一樣嘢就係點解你哋唔係好似應該要講翻啲好似我哋學以前細個學嘅嗰啲文言文嗰啲書面語咁咧？咁你應該係要講咁樣講嘅先啱噶嘛？其實我就想問啊，究竟古代人係咪真係個個都好似之乎者也咁樣？大家溝通嘅時候，喂，我就有時會覺得咁樣係咪真係咁文縐縐嚟？尤其是去到啲鄉下地方。啲人究竟點樣講嘅？佢哋冇理由個古代嗰啲嘅識字率冇理由好似現代咁高㗎，大部分人都係唔識字嘅。佢哋點樣講嘢嘅咧？其實日常生活呢個問題係非常之好嘅，其實即係我哋好多嘅即係學者去研究嘅時候咧，都好想嘗試還原下究竟古代人係點樣講嘢。咁好可惜啦，即係古代人又冇錄音機，又冇錄影帶，咁我哋根本就冇辦法可以咧就知道佢哋真實係點樣講。我哋而家咧好多時候嘅推測係根據乜嘢嘅咧？係根據呢一啲同聲音有關嘅文學作品，例如係乜嘢咧？例如係詩經、詩歌，因為詩歌係押韻噶嘛，所以我哋知道呢個字同呢個字咧喺古代係同音嘅。雖然我哋今日係唔同音，但係原來喺古代係同音噶。咁我哋咧就嘗試砌翻嗰個古代嘅語言出嚟。咁所以呢一個嘅方法咧，就即係俾我哋可以去模擬一下嘅呢個即係古代嘅語言啦咁樣。咁但係咧，我哋如果要即係翻去睇翻佢哋係咪真係講之乎者也咧？好明顯咧，就完全唔係一樣啦。點解咧？因為我哋今日所講嘅文言文啊嘛，文咧係寫喺文字上面嘅，所以咧其實好多時候咧都係用喺書寫上。你可以當係書面語啦，即係用香港人嘅嗰個思維咧，我哋有口語有書面語。咁但係咧，佢即係書面語咧，都總係某個時代嘅人嘅口語嚟嘅。
即係佢唔可能由零開始創造一種我哋就寫出嚟啦，冇人講過嘅呢種語言我哋就寫出嚟，係做唔到嘅。但可能咧就係即係比起而家呢一代再早一啲嘅人咧，佢哋係咁講嘢嘅。咁我哋而家已經唔係咁講嘢啦，但係我哋仍然保留咗呢種寫法，即係好似這是什麼咁樣。這是什麼咧？我哋係唔會喺口講出嚟噶嘛。但係可能係另一啲語言，或者係早一啲嘅時代咧嘅人，佢哋可能會用呢啲什麼，佢哋會講出口嘅。咁咧就即係有一個文字發展得慢過語言咧嘅情況，咁就會出現。所以其實唔係個個都講之乎者也嘅。咁但係唔係啱咩？咁即係話以前嘅人可能之乎者也真係口語嚟嘅喎。如果按你呢個講法。係啦，以前啊，但係去到幾以前啊，即係呢一個嘅問題就係在於，咁一來咧，我哋除咗即係有嗰個越古代嘅人咧，可能越接近呢個文言文，所以你話戰國時期咧，可能唔夠早啊，你要再早啲啊，可能去到西周啊、商嘅時候咧，可能佢哋再接近呢樣嘢多啲。而且咧就係因為以前寫字咧其實好難嘅，你要刻喺啲竹簡上面啊，攞個骨頭刻啲字上去嘅話咧，佢哋一定係會簡略啲嘅。你口頭咧講好多嘢咁，你一寫文章其實而家都係啦，即係你考口試咧就即係講好多嘢咁樣，但係你寫咧，寫啊諗過度過先寫落去啦，即係唔想寫咁多字啊嘛。咁啊，古代人係更加係有呢個情況嘅，所以就變咗我哋今日見到記咗落嚟嘅嘢，亦都再經過咗即係咁多千年嘅即係流傳之後咧，一定係即係精簡咗、簡化咗，咁就變咗同佢哋嘅口語咧多少係會有啲分別嘅。OK，I see。咁即係其實喺古代，不如咁啊，我想問下有冇多啲例子啊？即係頭先你講咗一兩個字嘅楚國嘅一啲嘅用字啊，仲有冇其他一啲即係唔同國，即係戰國咁秦楚之間韓趙去齊，會唔會有其他幾個國家一啲例子，令到我哋睇到就係佢哋講嘢同我哋今日嘅講嘢嘅方法、用字生字上邊有啲咩分別咧？如果你講即係生字嘅話咧，可能咧我哋即係比較有系統嘅記錄咧，就去到西漢嘅時候咧，有一本嘅書咧，我哋今日咧都經常會使用，就係叫做方言啊。咁咧佢咧就係因為咧就係六國咧好多唔同嘅地區有唔同嘅文字啦，咁所以咧佢咧就記低咗嗱呢個説話咧喺即係秦地咧就咁講嘅，喺齊楚咧就咁講嘅，咁咧就好多呢啲嘅對比嘅。例如其中一個例子咧，就係即係喺南方地區咧，成日出現嘅一種即係昆蟲啊，我哋好唔中意嘅，就係蚊，就係蚊。咁原來咧喺北方啲咧，佢哋就唔係叫做蚊嘅，叫做虻嘅咁樣。即係咧有呢啲咁嘅即係用字上嘅唔一樣嘅。又或者我哋講話呢樣嘢係好嘅。即係南方，sorry，我想問，咁南方係咪即係楚國都真係叫蚊㗎？應該係啊，即係南方一帶啦，咁佢就冇真係講到明因為用國家去分嘅，其實佢用即係地域上去分啦，因為南方嚟楚國咁樣，可能佢有政權都會轉移啊，又或者可能佢啲地嘅多少會增減，但係呢一帶嘅人咧，佢哋會咁樣稱呼，嗰啲係蚊嚟，所以你就有蚊咬啊咁樣，其實你翻古代咁講咧，佢哋應該聽得明，蚊同咬應該都係可以，都仲係存在嘅呢個講法。起碼喺楚國佢哋會聽得明啦，即係所以香港人因為最近楚國啊嘛，咁所以我哋可能翻去楚國應該可能溝通到嘅機會高啲喎，高少少啦，即係我諗我哋最近可能係越國，所以咧我哋就即係百越之地啦咁樣，咁啊所以我哋去到楚國嘅時候咧，啲楚國人咧都可能要揾翻譯下嘅，但係如果我哋再往北啲嘅話咧，可能又更加難溝通都唔定。咁我又諗起咧，即係其實《尋秦記》裏邊咧喺電視劇版本啦嚇，我未睇電影啦，裏邊咧都有啲嘅對白咧，我醒起幾有趣嘅。你即係譬如話，我一提過有個對白就係佢話阿項少龍去同嗰啲古代人講嘅時候就話，即係我喺未來嚟嘅咁樣。我係未來世界嘅人啊！未來世界？我喺2000年後嚟。未來呢個字咧，跟住古代嗰個人就聽唔明咯。我就諗，其實係咪真係聽唔明嘅咧？未來呢個字咁樣。咁其實咧好多即係語言嘅嗰個演變咧，都係由一啲比較實在嘅嘢咧，就轉向一個比較抽象嘅概念。即係如果你話未來係一個好抽象嘅概念，即係我哋講未來學咁樣，即係呢而家咁呢個講法嘅話咧，咁啊當然係佢哋未必有完全係好清楚嘅呢個 concept。但係未來又絕對唔會聽唔明嘅，因為未來本身就係即係解緊嗰樣嘢未嚟，可能一個人未嚟，一個使者未嚟啊，或者係可能係個軍隊未嚟啊咁樣。所以咧，即係呢個 concept 嚟講，或者呢個表述咧，其實係古代人應該聽得明。係咁所以即係可能未來我度聽落應該都會明啊。咁啊嗱，另外一個字咧，我又覺得又想問下你啦。即係佢有個對白咧，我記得係好似話叫嗰個人唔好成日好似擺晒 pose 用背脊督住我咁樣樣。你可唔可以唔好擺晒 pose 咁揾個背脊得住我講嘢咧？你坐低望住我講啦，我問你嘢啊嘛。
唉，我都唔明你呢古裝人啊，咁鬼中意揾個背脊得住人，一係唔係咧就行喺個窗口望住個月亮講嘢嘅啫。嗱 post 就英文啦，佢冇理由會聽得明啦，呢個就咁。但係背脊咧，我又覺得背脊又好似如果按照頭先個思路照計，應該聽得明喎。不過呢度我引申有個問題就係，我成日我就覺得睇文言文咧，佢哋會往往係用單字，我就唔知幾時開始咧，就去到現代變成咗啲雙字，即係好似背脊咁樣。其實古代唔係應該就係講一係就背，一係就脊。幾時開始我哋會變成咗講背脊，而且如果我講背脊嘅話，佢聽唔聽得明嘅咧？呢個其實好敏鋭嘅一個語言嘅觀察嚟嘅，因為咧我哋講文言文啦，係單音節詞咧，其實係的確係咁樣嘅。但喺漢語裏面咧，其實我哋咧講緊一個穩定嘅結構，或者一個咧好聽嘅，即係我哋講聲音上好聽咧，往往都係兩個字嘅，因為咧一個字咧其實咧我哋冇輕重嘅。其實點解會有節奏感，會覺得好聽咧？嗰個語言就係因為有輕重啊，咁所以咧有兩個字，一個輕一個重咧，就開始有對比啦。所以咧《詩經》咧就係四個字，因為佢有兩組兩個字嘅咁啊。所以咧變咗咧，我哋去睇話，雖然有好多單音節詞，但係佢哋咧都係要組合咧，先至會有一個節奏感啊。所以佢哋都會嘗試去組合嘅。咁但係你話幾時先至開始係比較流行一啲咧？咁樣其實咧就會去到即係東漢前後咧，就亦都有好多原因啦，有社會嘅因素啦，亦都有啲講法咧就係佛教嘅傳入，佢哋對於聲音嘅嗰個即係念經啊嗰啲咧敏感咗之後咧，就開始咧就即係雙音節詞咧成為咗一個更加主流嘅情況。頭先講背脊呢個例子咧，其實我哋如果要仔細分咧，每一個中文字咧，其實佢哋都係唔同意思嘅，即係背同脊都應該要分得出啦。咁啊，背就練背肌，但係我哋唔會練脊肌噶嘛，個脊係個脊骨嚟噶嘛，咁所以背就係你嘅嗰啲肌肉啊，你個脊咧就係你嗰條骨為主啦，咁樣。咁所以咧即係當我哋擺埋一齊用嘅時候，其實當然都會聽得明啦，就係講緊總之整體嘅背。咁如果你分開用咧，你又係即係唔一樣嘅意思。其他例子都仲有嘅，例如係話我哋講滅亡咁樣，滅同亡又唔一樣意思喎。其實即係講古代，可能你要打一個國家，我想滅咗佢嘅話咧，其實係你有個主動嘅意思裏面嘅，我要消滅佢咁樣。但係亡咧，死亡咧，可以係被動嘅，可以冇人去即係干預佢，佢都會出現嘅。咁但係咧，我哋會將佢拼埋一齊去用。咁呢個咧都係一啲本身可能係兩個唔同嘅動作，或者兩個唔同嘅即係名詞連埋咗一齊，佢本身可能真係想講兩樣嘢嘅。但係用下之後咧，大家就習慣咗啦，咁所以咧都會出現咗呢啲即係雙音節詞嘅情況。但係我另外一個嘅諗法咧，就係會唔會其實喺我哋講嘢嘅時候咧，嗰個 grammar 即係中文我哋好少學 grammar 啦，咁但係用翻一個英文嘅概念 grammar 去諗咧，就係其實我哋講口語講廣東話啦，淨唔好講得咁複雜啊，淨係同普通話有陣時呢個 grammar 都先後次序啊，嗰啲都會有啲分別啦。咁樣，我想問，其實我哋咁樣翻去講嘢，就算我當啲詞彙係佢明啦，就算我當嗰個發音，即係我先讓埋俾佢當佢明啦。其實嗰個次序會唔會其實大家都好似講到亂晒咁樣咧？grammar 都亂晒咧。咁其實即係漢語嗰個 grammar 咧，即係有一個比較即係古代人觀察到嘅通則係點咧？就係根據嗰個事情發生嘅先後咧去講嘅咁啊。即係例如話我今日咧就喺邊個地方就見到有隕石跌落嚟咁樣，例如係咁樣，即係喺啲古代歷史書有咁樣嘅記載。咁咧就有啲人討論點解佢係話講今日，跟住咧講喺邊度，跟住咧講有隕石跌落嚟咧？原來咧就係佢嗰個意識嘅順序啊！佢知道呢個係呢個日子，跟住我去咗嗰度啦，跟住我見到，跟住咧見到乜乜乜咁樣。所以呢個咧係即係漢語最基礎嘅一個即係 grammar 嘅邏輯啦。古代人認為。咁但係咧，我哋亦都有一啲嘅學者嘅研究咧，就係話咧，其實我哋今日都見到有一啲句子所謂倒裝句啊，就係同我哋今日嘅即係 SVO 嘅即係呢個主語跟住動詞跟住咧賓語嘅表達方法咧係唔一樣嘅咁啊。可能咧就係再古代啲咧，其實中文或者漢語咧，其實都有另一種嘅即係語法嘅規則嘅。因為咧，其實喺我哋附近咧鄰居，即係你話韓國、日本嘅嗰啲語言咧。佢哋嘅動詞就擺喺最後噶啦嘛，係嘛？係啊，就唔係擺喺中間噶嘛。咁咧其實即係文言文當中有啲嘅表達方法咧都係咁嘅，即係動詞係擺喺最後嘅。所以有啲嘅學者咧就推想，會唔會其實曾經有一段時間咧，其實漢語都係即係動詞擺喺最後嘅咧咁樣。可惜啦，即係個資料就唔係真係好多，所以咧我哋去睇嘅時候咧，去到春秋戰國咧，大概應該都係同我哋今日咧大致相同嘅，就係動詞擺喺中間嘅。
咁所以都唔需要太擔心。大方向嗰個即係詞彙咧，應該係一致嘅。可能有少部分就會係即係留咗比較古代嘅一啲語法喺裏面。咁我哋嗰啲唔明就少部分咯。係咪可能連嗰個地區嘅差異都係會有咧？即係嗰個語法上邊、文化上邊，即係都係有一啲嘅。即係譬如話楚國可能又係近翻啲廣東話都未定咧個 grammar。咁然後去到秦國咁啊，好似項少龍咁啊，入到秦國佢又好似冇乜嘢咁啊，喺生活喺趙國咁啊，開頭喺個電視劇情裏邊又走咗去秦國咁又照樣傾偈，秦國人同趙國人傾偈又冇問題。咁即係頭先都拆解咗幾個層次啦。我諗 grammar 其實可能都係一個好大嘅分別啦，係嘛？我諗都係嘅，即係我諗比較明顯嘅咧，就係即係因為以東周啦，都係以周為中心嘅嗰啲親族咧，佢哋可能會比較相似，即係嚟姬姓啊，或者可能有幾個姓氏咧，都係佢哋嘅文化相對接近嘅。例如去到越啊、百越嘅一帶咧，就好明顯佢哋嘅語言結構咧會好唔一樣嘅。所以即係我哋今日流傳最古老嘅民歌啊，叫越人歌啦。咁就係即係啲楚國人聽咗之後咧，佢哋係即係翻譯都完全唔一樣嘅，所以佢哋就係記到啲音。我哋想將啲音咧對翻做嗰個今日嘅 grammar 咧，都發現有啲困難嘅。所以我諗即係越南方啦，或者越邊界啦，唔一定係南方嘅，你越北方可能再同呢個周室遠啲嘅地方咧，嗰個語言溝通咧就會即係好唔一樣。咁當然啦，你話小説啊、電視劇，佢哋當然冇辦法咁樣處理啦。好似嗰啲穿越啊，或者異世界啊，個個咧好似嚟飛到去嗰度咧就講英文、講日文，嗰啲講咩文咁樣。呢個地方做咧就但係嗰啲語言咧個個都識嘅咁樣。咁所以就變咗去到古代，尋秦記就個個都識講廣東話咁啦。係啦，咁我哋就當然都唔係話特登想吹毛求疵嘅。咁嗱，我先當讓埋佢啦。嗱，咁就頭先一開頭講就係個發音啦，我讓佢啦。OK，當呢個唔處理。詞彙啦，咁啊，然後跟住頭先 grammar 啦，咁樣。咁但係我先當埋呢啲都讓晒俾佢咧。其實嗰個日常生活咧，其實我哋有好多個用字咧，其實係同我哋個語言息息相關咁樣樣嘅。我想問咧，譬如話有啲例子咧，就係譬如話劇情，我都記得係好似項少龍又係翻到去又同古代人講話咩？時光機咁樣樣啊，譬如話時光機送我嚟呢度，我咪呢度出現咯，我點知點解啫？冇計我聽過，大公雞亦都聽過，時光機我從未聽過喎。即係時光機咧，我諗你逐個字拆開，係咪應該都會明咧？即係時光咁，然後機咁可能明，咁但係當然佢拼埋一齊就時光機呢個概念，佢哋冇可能有呢個科學嘅理論嘅基礎去明呢樣嘢啦。即係就算現代人其實都未有時光機啦，何況？即係我想先問就係，如果我講呢個概念出嚟，時光機咁樣，我有冇辦法去令到佢明白咧？就唔會以為你講緊時光雞咁樣樣啦吓，即係咩雞嚟噶？即係佢會唔會完全會 get 錯咗咁樣樣咧？我諗呢個都的確係關乎到嗰陣時嘅文化係點啦，即係你話雞同埋雞咁，可能有啲人接觸雞會多啲，咁佢就會聽錯。即係我哋好多時候，我哋接收嘅時候咧，都係根據我哋嘅文化背景啦，或者我哋識嘅字啦，咁去聽啦咁樣。咁但係咧，例如《尋秦記》當中咧，其實有一個幾重要嘅元素咧，就係佢用咗好多墨家嘅元素嘅。即係咧，項少龍學劍咧，又學墨家嘅劍法啊，跟住咧佢又揾呢個老公秘錄咧，咁又係即係墨家嘅死對頭咧咁嘅嘢嚟嘅。就因為嗰個時代咧，去到戰國末期咧，其實佢哋係發明好多機嘅。好多嚟轉射機啦，即係嚟嗰啲弓箭點樣可以射得遠啲啦，或者佢哋防守嘅時候咧，點樣可以用一啲機械啊，可能用啲齒輪啊，去幫助佢哋去運送一啲工具啦咁樣。所以機呢個概念咧，去到戰國末期咧，應該就相當易理解。佢哋成日都有新發明，雖然佢哋嘅新發明咧，同我哋理解嘅應該好唔一樣，因為對佢哋嚟講咧，雲梯都係一個新發明嚟嘅。就係喺城牆嗰度咧，搭條梯一搭上去咧，又俾人爬上去咧，呢個就係新發明啦、新科技啦咁樣。所以如果你話同佢講咧，嗱我哋有個機咧係時光機，仲可以穿越時空嘅咁樣，咁對佢哋嚟講咧就應該係真係即係完全哇大爆炸啦。但係機呢樣嘢佢哋應該係明。哦，係啊，係你咁樣講起係啊，呢個即係戰國時代真係末期有好多嘅即係啲軍事上邊嘅一啲機嚇，即係用腦呢啲嘅射箭呢啲嘅方法都係一個即係當時一個非常之快，即係當時領先世界嘅一啲嘅科技啊。咁所以機呢個照計，佢哋應該會明係一啲講緊係一啲嘅機器嘅嘢。不過佢哋嘅機器梗係同我哋現代人去理解啊，即刻用電啊，用即係有好多唔同嘅材料去整出嚟嘅機就未必係相近嚇，但係佢唔會。照計嚟講，即係如果一個有文化嘅古代人咧，佢唔會誤解咗你係講雞唔係講機嘅咁嚇。呢個有趣。仲有冇一啲其他嘅例子同文化有關嘅？你會諗起？
咁《尋秦記》嘅電視劇咧，其實佢裏面咧就放咗非常之多咧，即係有趣嘅呢啲語言嘅元素，就係放咗好多現代嘅用詞落去啦。咁但係咧，其實小說裏面咧都有喎，因為咧即係好多嘅成語咧，其實都係喺即係春秋戰國以後咧先至出現啦，或者好多概念咧，其實都係即係咁講出嚟咧，可能嗰啲人係聽唔明嘅。例如其中一個咧就係呢個項少龍咧，佢見到李斯嘅時候咧，佢就知道哇，李斯係將來嘅秦相咯咁樣，咁咧就即係好睇得起佢啦。咁李斯就當時仲係一介舍人咁樣，佢就係即係有啲兜踎咁嘅。不過咧，即係點解咁睇得起我咧？項少龍就嘗試同佢解釋就話呢個係緣分啊咁樣。緣分呢個詞咧，因為係佛教嘅 concept 啦，所以咧佢又要嘗試解釋翻俾阿李斯聽啦。其實就好似有隻無形嘅手咧，將啲人咧拉埋一齊咁，呢個咧就係緣分啦咁樣。咁李斯又覺得好震驚啦，你嘅即係呢個見解咧，真係好新穎喎咁樣。所以咧喺小說當中咧，其實有好多呢啲咧，就係即係項少龍可能用一啲例如緣分佛教嘅 concept 啊，又或者咧佢可能同佢哋講民主其實係乜嘢嚟嘅咧咁樣，法治精神係點點點嘅咧咁樣。咁啊，對於古代人嚟講，呢啲咧就係即係一啲新發明嘅新嘅思想。就算連即係當時最出色嘅，例如韓非講法治咧，都係及唔上呢個所謂現實當中咧，我哋而家21世紀講嘅法治啊、民主啊嘅制度嘅。咁所以呢啲都係一啲即係《尋秦記》做得有趣嘅東西嚟嘅。你講起佛教，不得不提就係基督教添啦。我仲記得電視劇有個劇情裏邊講話，你真係好似耶穌啊咁樣樣嚇，即係明顯就佢一定唔會明耶穌係咩意思啦咁樣。咁但係我諗呢度呢紮例子都令我哋睇到就係其實我哋講嘅語言，就算係即係語音啊，即係網上面好多人討論就係語音啊，嗰啲詞彙啊，甚至頭先我哋提過嘅 grammar 咧之外咧，其實成個嗰個文化背景咧，真係好唔同嘅。咁我哋要去作為一個現代人咧，穿越去到古代咧，往往可能唔係淨係溝通上邊嗰個隔膜咯，而係話成個生活層面上邊啊，成個我哋真係整個人嘅我哋即係滿有嘅一啲嘅基本嘅一啲嘅倫理嘅關係啊，即係社會上邊嘅一啲嘅假設，似乎都係好唔同。要去適應咧，我相信真係好難嘅。唔知你點睇咧？當然啦，我一定會覺得咧，就係我哋今日嘅時代咧，同埋以前隔咗咁耐啦，好多嘅變化。唔好講今日同埋2000年前啦，我哋今日同可能20年前啦嘅都已經有啲難適應啦，係好難溝通啊！依家真係。咁所以咧，我自己覺得咧，就係即係難係一定難嘅。咁但係呢樣嘢其實穿越啊，或者我哋講緊話翻去過去呢樣嘢咧，本身喺現實當中，起碼喺呢一刻咧，都唔會真實發生啦。其實佢係一個幾好嘅即係思想練習嚟嘅，我自己覺得。有時我哋讀歷史嘅時候咧，即係去想像咧，就係喺大嘅歷史事件啊，就係話呢個皇帝咧就打咗邊個軍隊，跟住咧就又打同邊度咧就係有啲爭權嘅嘢咁樣。咁但係咧，我哋就未必會想像就係我哋去嗰度生活嘅時候，我哋識唔識寫字咧？我哋識唔識講嘢咧？我着乜嘢衫嘅咧？或者我哋係即係飲水去邊度揾水嚟飲咧？咁樣。去廁所係點去嘅咧？咁樣即係《尋秦記》嘅電視劇當中，亦都有講到就係冇廁紙嘅喎，咁冇廁紙咁點樣去廁所咧？咁樣咁所以呢啲都係一啲即係小説冇，但係電視劇又加咗落去有趣嘅東西。所以我自己覺得咧，就係我哋通過想像翻古代咧，其實係可以即係思考細緻好多，就係古代人點解會同我哋諗嘢唔同咧？點解佢哋有啲咁得意嘅諗法嘅咧？咁樣，所以我覺得係一個好好嘅即係認識歷史嘅方法嚟嘅，想像穿越。即係聽你咁講，其實即係唔止係淨係純粹話即係貪玩咁，就係睇完電影想去即係八卦下咁樣。其實可以透過呢一樣嘢咧，係去學習到磨練到我哋自己嘅嗰個嘅語文能力啦，同埋甚至乎係認識翻歷史啦咁樣嚇。咁所以我哋未夠喉啊，我哋不如下一集咧就再繼續講多啲關於就係認識下古代嘅呢一個如果穿越嘅時候嘅嗰個文化差異啦咁樣嚇。咁啊當然啦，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深入去學習嘅話咧，不妨咧喺我哋嘅呢個節目下邊嘅呢度有個嘅 banner 啦，有個 QR code 咧，亦都有埋條 link 咧，你可以 click 入去咧，去睇一睇我哋呢度Hugo 已經有一個嘅影片課程咧，係同大家嘗試講解整個東周嘅一個嘅歷史同語言方面嘅嘢嘅。Hugo 有冇咩補充添啊？
我覺得咧，真係即係東周咧，好多唔同嘅國家咧，其實都好有趣。佢哋本身就有好多唔同嘅即係差異啦，咁樣。好似我哋頭先所講咧，就係話佢哋嘅語言唔同啦，佢哋嘅文化唔同啦，甚至乎佢哋嘅制度咧都唔一樣嘅。咁所以咧，我哋咧即係去到唔同嘅國家嘅時候咧，就真係好似去歐洲咁啊！你過個邊境咧，一行過國界之後咧，佢哋講嘅嘢唔同咗，佢哋諗法又唔同咗。咁所以咧，我自己覺得咧，即係好似抱住一個旅行嘅心態咁。我自己即係每次去睇翻即係東周或者戰國嘅時候咧，都會覺得佢唔係單純係一個好似即係歷史或者咧就係皇權之間嘅鬥爭，佢真係一個好多元嘅文化嚟嘅。所以即係我都好有熱情啊，同大家想分享多少少啦。之後我哋可以再傾下關於即係穿越啊、戰國時期嘅唔同文化歷史嘅問題啦。咁樣好啊，嗱咁啊，今集我哋傾到呢度啊，下一集我哋繼續去講下關於穿越嘅一啲文化。拜拜。